岌頭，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吳師傅，荔景村逸景樓3-4人單位完工啦。今晚同大家分享呢間屋呢，就3-4人單位係局部裝修嘅，用沙磚間2個房，工程造價呢係145000蚊，家私連埋櫥櫃72000蚊。首先入嚟咧，左手邊咧就做一個大嘅獅子櫃啦。呢一部分咧做翻鞋櫃嘅，鞋櫃下邊嗰度咁樣拉出嚟。呢一次又做啲特別啲嘅。呢個做翻圓角都係正常做法。呢個位置可以擺凳仔喺嗰度坐嘅。睇睇小朋友房。小朋友房咧就2個小朋友就做2張床、2張寫字台，就係咁樣啦，就係簡單啲。睇睇主人房。主人房咧就係做1張4尺半床同埋吊嘅衣櫃。床尾嗰度咧就係做1張化妝台。呢個位置大廳呢個位置咧就係擺張梳化喺嗰度睇電視嘅，電視咧就擺呢個位置。廁所咧就係做一個 PT 門啫。睇睇廚房。廚房咧做個 L 位都係正常咁樣做法啦。擺到洗衣機啊、煮食爐啊，就係嗰個櫥櫃係我哋公司個亮點貨，強化玻璃面板。做出嚟效果就係咁樣啦。呢間屋咧前邊嗰度咧就係露台個位置，就係擺食飯台嘅。呢間屋咧就係做出嚟個效果咧就係咁樣。我咧就都擺啲心機落去做啦，做出業主咧滿意收貨。今晚就分享咁多啦。有需要個朋友隨時諮詢我。下集再見，拜拜。